真係好多水果㗎。有大火龍果咧，有幾大個火龍果？呢種咧個火龍果咧，睇上去咧仲有少少巢皮嘅咧，就夠熟㗎。咁唔熟都唔會太難食嘅，睇人喜歡嘅啫。仲有百香果，番禺特產，好多西瓜同埋百香果，人都幾幸福喎。至少住喺呢度附近咧，你可以去飲茶啦。咁啊，同埋咧呢度係可以開摩托車嘅，即係香港會叫電單車的東西啦。呢啲我哋會叫女裝車，即係點咧？女士啊，以前開摩托車咁樣騎住唔好睇啊嘛，就係用呢種嘅，咁啊好斯文咁樣，所以叫女裝車。而家其實男士都會開嘅，飲個茶買下餸其實每個人喺內地咧都係咁樣嘅，唯一唔同嘅咧就係你食乜嘢咯，同埋佢每日有唔同嘅變化，就最開心。咩薑啊？呢個叫咩薑？紫薑啊，紫色噶嘛，唔係咩？4蚊半，高粱真係唔識。嚟到中山見到好多唔同嘅嘢產品咧，其實去到每個地方都可以唔同。